各位親愛嘅 YouTube 新舊網友，大家好！你聽到我把聲仲係依然好難聽啊，咁所以其實今日咧就唔係好想做呢個賽後報告。琴日都開唔到聲，咁我諗住去出身汗，今日會好啲，但係都依然係即係嗰個呢個咁嘅冚家產人造病菌咧，仲係好犀利、好活躍嚇。要大家忍受呢把聲，實際係唔好嘅。咁但係即係星期日睇到啲十場馬半人半鬼呢班冚家產，半日係人，半日又變鬼，人又變鬼，鬼又變鬼，鬼上加鬼。即係我講而家香港呢個賽馬會究竟係呢個冚家產係咪應該成班仆街拎晒入去坐監，咁先可以大快人心咧？即係仆你個街，我好少做節目做得咁猛嘅。喂，而家我哋係娛樂，我哋玩嘅咋。你哋如果喺呢度要出蠱惑，唔該你高明啲，冇問題嘅。你呃到，即有時俾人呃緊咗，啊，真係抵死自己咁撚蠢。但係你而家喂大佬，你呃都費事呃，瞞都費事瞞，公明嘅，即係擺到明擺門嘅。我而家係換牌噶啦，我而家係點都冇出術噶啦，好似一啲嘢都唔發生嘅。你黃寶嚟頭幾場係威係勢，下半場就變緊咗一隻狗熊。你個潘頓呢個仆街，你個冚家產嚇呢個八戒，之前幾場哇係威係勢，跟住下半場全部完全偷雞摸狗嘅。喂，你究竟香港政府你搞咗呢個咩文體旅局出嚟，民政事務局管香港賽馬，究竟你哋有冇管㗎？係咪攞咗錢就關人撚事㗎？即係佢有錢俾你，你班冚家產跪喺度就，多謝我又每年有200幾億。關人隱事，你中意點都得。喂，你呢啲會唔會折墮啲啊？你驚唔驚有報應啊？你班冚家產，香港人個個都係唔會理政治嘅，但係喂，我連喺娛樂嗰度，你哋都搞到咁樣，你哋呢啲唔係政治，你哋都唔夠膽出嚟去做少少嘢。喂，香港而家你根本大家同呢班仆街都係玩 show hand 嘅，你哋好似睇嚟連 show hand 都唔識玩，人哋求其打開一隻牌大你兩皮嘢，你走都走唔切，你班冚家產好似個奴才咁樣，有錢袋啊最緊要，哇！屌你乜我個個月薪高糧準，有宿舍有司機，關人隱事啊！你有你死，我有我返屋企，咁樣唔得嘅做人，即係有時人點樣都有少少嘅底線係嘛？香港賽馬會入邊呢班所有嘅有頭有面嘅所謂叫做喺香港叫做有啲地位嘅人，叫你哋入去做呢啲咩遴選委員又好，或者嗰個咩受薪董事又好，非受薪董事又好，董事又好 whatever， 你哋都要有啲社會嘅責任。而家已經做到係冇掩雞籠㗎啦。再係咁落去，最多咪大家唔玩啫嘛，唔會死嘅。嫖賭飲蕩吹，冇一樣係好嘢嚟嘅。喂，其實如果你執柒咗佢，大家唔賭，其實一樣係咁，個社會一樣運作嘅。唔賭咪唔賭，賽馬終有一日，你話我未必睇到，當然啦，會喺呢個地球上面消失嘅，因為根本都係唔係可以 long lasting 嘅嘢嚟嘅，根本就係約束噶嘛。係嘛？但係再加上你班畜生冚家產喺香港咁樣管理香港賽馬會，你不如死撚咗佢啦！你班冚家產，即係講真㗎，我有錢收就搞撚掂。你啲仔女啊，有你呢啲咁嘅老豆老母，簡直係醜啊！真嘅，你以為話啊？我而家係馬會入邊個高層啊，你啲仔女喺出邊返學嘅時候，你估唔會受到白眼歧視？千夫所指咩？人係始終有道德嘅，唔係可以俾你咁樣任哇！真係縱橫四海咁樣，好似高高在上，不可一世，有報應嘅。佢第一場我中到應啊，點會唔中啫？一係用12做膽，一係就2號做膽，志在福星兩隻馬都黃寶嚟試到準晒。你睇到我哋會員嗰度呢場馬。就係咁樣翻嚟咯，有400幾蚊 Q 冷門場次我哋搏，你真係要正正常常，完全唔難中你嗰啲馬。不過你中意搞到佢亂晒龍，咪梗係難中啦，係嘛？
咁呢度一隻馬跑得渣啲嘅就當然就好馬威威啦，即係完全唔係嗰樣嘢啦。加州代表起飛，但係繼續留意住佢啦，好嘛？咁啊，潘頓呢日新月柱咪一九樣。呢場馬咧，我就中意呢隻咧就係志在福星，咁啊落班落嚟嘅。咁上次咧跑嘅時候，我陣間片俾大家睇，同佢啲馬都幾惡嘅。佢嗰次咧就係阿黃寶嚟跑，但係咧我覺得發揮唔到隻馬，但係咧翻到嚟咧，即係當然隻馬仲係或者爭一個 run，咁你翻落嚟唔使驚話一定重磅，我驚咗佢嘅。咁其實希威森柏偉達都有交收啊，今年，所以咧亦都可以將呢樣嘢忘記到。早上季或者今季初就唔信得過，但係而家開始咧都有翻啲交收嚇。呢個落班落嚟而家就9倍，咁夢幻進區咧，我覺得呢隻馬就試準咗嘅，即係亦都我相信咧再繼續俾布文跑你幾次跑1200又好，不論谷草又好田初又好咧，後追就啱啱咪爭嗰啲咁多。咁今次上嚟1400咧，我覺得係啱路嘅。6倍好好啦。咁好馬威威就已經連續幾次咧係落飛落到阿媽都唔認得，咁得個近字。咁今次個檔位卒之好翻啲啦，亦都上嚟1400，佢上次都跑近，呢度都有片俾大家睇嚇。咁另外咧就呢隻而家佢就提滿5.3倍，咁咧就加州代表咧就而家係13倍嚇。咁我哋咧就全程路通亦都一樣，全程路通咧亦都係冷，但係唔係加拉底毛啊，甚至乎呢隻馬你可以外做膽都得嘅。全程路通上次已經跑得相當好，只不過咧蔡明少咧就跑隻悠遊俠，咁我就睇咗好多次，究竟係咪真係悠遊俠好過佢，而佢跑隻悠遊俠唔跑呢隻咧，未必一定。咁而家呢個全程路通再減埋嗰10磅106磅，喂，擺前面跑啫嘛呢馬。1400佢係贏1400，唔係贏1200嘅。咁所以上次1200咧，你見佢放又放唔出，翻到直路亦都變咗均速。但係1400咧，佢嗰種韌力咧就好好啦嚇。咁所以咧呢個冷，甚至乎咧，既然我話深水冷門連人位嘅第一場咧，你甚至乎直情用黃寶嚟做膽啊。咁我哋即管睇睇佢上次點跑，不過就先睇隻志在福星先等等。上次就黃寶嚟跑嘅，咁如果你話咦喂啱喎，會唔會黃寶嚟覺得兩隻跑完之後可能呢隻全程路通仲好跑唔出奇，咁我哋兩隻要埋佢咪冇錯咯嚇。好我哋睇片上次佢輸俾咗對手好勁啊，綠野飛馳啊、小黃爺啊、火焰閃灼啊嗰啲全部再出再贏嘅睇睇。好啦，第二場亦都一樣啦，標誌多多就咁放翻嚟啫嘛。咁你潘頓上次喺標準跑咩啫？垃圾不如。咁火神落咁又轉人跑，唔好俾佢啲配搭呃到你就得噶啦嚇。東方寶寶曾經都近過嘅，不過啲買唔到得錢咁第3咪由佢爆咯，係嘛？南區王就真係有啲失望啦，呢場可能真係搏多咗啦年勝利亦都係真係冇咩做到。全神貫注隻馬好靚，但係好可惜，即係呢場馬亦都跑唔到佢應有嘅水準。呢場馬咧就標誌多多咧，咁你上次潘頓攞去谷草跑都跑得好好啊，翻嚟輸好少啫。咁你翻去泥地咁輕磅，咁再喺呢個比賽之前做咗個集，直情係彈甩晒。咁黃寶嚟都騎慣騎熟咧，咁所以而家大熱門係非常正確。咁當然啦，5班馬嘅大熱門咧，我就唔建議大家買 win 我就將呢場擺頭場盤房，我就調翻轉咗第一場咧，就變做咧係另一個我嘅心水冷門，因為咧嗰場我覺得有機會爆冷多過呢一場。但係呢個盤房嘅啟示咧就係移人換影，好似火神落班德禮跑完，咁就今次換咗蔡明少啦，停賽冇辦法啦，咁應該正常嚟講，今次嗰個檔位啦，蔡明少跑泥地亦都係非常好啦，咁南區王冇得唔揀噶啦，咁而家南區王就4.5啦，咁我就覺得呢隻全神貫注而家12倍。仲有咧，就呢隻係幸運傳承16倍，唔好再驚佢12檔。
哇！佢嗰個泥閘做到不知咁好，我再睇翻佢之前有一兩個泥閘都唔係太差，咁揾阿艾杜拿特登夾到正爆炮啊，校好晒炮，校好晒啲韁繩，先抌下黃志宏上去跑嘅。咁你呢度再減埋嗰7磅咧，佢點樣應該都彈到出嚟嘅。因為我睇佢入邊嗰啲馬咧，應該都唔會話特別太快，好似專擊嗰啲都冇，即係已經隻馬謝謝地。嗱，呢個冷嘅幸運傳承就唔係加拉低毛啦嚇，甚至乎呢場馬可能真係雙黃蓮蓉月整條 Q 都唔出奇。嗱，咁呢啲咧盤房就唔係叫你即唔係重點啦。咁大家或者玩少少嚇。如果你特別中意嘅，你睇下我嚟落嚟做2穿3都得嘅。好啦，去到第3場咁啊，嗱，真正咁跑咪幾好睇咯，潘頓係嘛？你根本你係一個騎師，你咪將你話跑晒咪得啦，你唔使去炸低，你又望下腳，又望呢又望路，你跑隻馬你咁多嘢諗，跌死你冚家產添啊！唔係話咒你啊，因為你太多嘢要執行啊嘛。你專心一致，淨係跑俾你話，喂，佢真係要有停嘅，你覺得佢哇亂晒龍嘅，感覺到你唔好呃人當係唔識騎馬先得㗎。扶搖競勢擺明就輸 win 食 Q，呢啲成場馬擺到明係做條二重彩，你調轉行條二重彩170蚊，梗係咁行啦。梁家俊冚路啦，咁呢啲如果我唔係貪心做3膽呢場馬我中晒，我有機械騎士，有加州星馳啊，諗住信阿妹嗰隻贏得自然好失望咁解啫嘛。好啦，去到第4場啦，咁呢啲亦都唔難中噶。我一早同我啲哥哥講，呢場馬就係留意隻雙贏，我擺得6隻馬，6隻馬前面翻晒嚟，5隻喺晒度，4重彩4連環乜柒都中。你係真係要玩，有幾難中你啫？玩啲幾十年馬唔難嘅賽馬，當然你嗰啲查嗰啲你唔用腦嘅，望到潘頓又買，望到呢個買個買咁梗係難中啦。你稍微用啲心機去做小功課，唔難玩嘅賽馬其實好玩嘅。只不過而家引入咗啲冚家鏟新時代特色主義賽馬，呢班冚家鏟一世未見過錢，窮撚咗一世之後咧，而家哇一有個權，哇驚死攞唔切咁，又唔知自己嗰條命幾時會斷啊，好似短命種咁樣，係嘛？嗱嗱聲要揾得幾多得幾多，跟住咧就哇就刮得幾多嗰啲咁嘅做法真係撲街嚟。真係唔好意思啊！我今日真係好興，我把喉嚨咁痛，我都要即係見到即係嗰日啲馬，我跑完第4場，我跑唔到啦，我入食完藥之後，哇，好似大昏迷，瞓到我原本第8場再玩嘅，其實唔難中嘅，啲馬後邊嗰啲更加容易中。武林寶典其實你睇郭富城嘅訪問啦，佢自己都冇信心啊，隻馬傷完又傷，傷完又傷，咁樣出嚟2.5，隻賴住俾佢咯。咁呢啲咁嘅馬。出真嚟都梗有機會俾佢嘅，咁我哋嘅數據我唔信啊，數據好強烈我都唔信啊，唔中咪唔中都冇所謂啊，我冇買呢場馬。好啦，去到第6場啦，火悟空諗唔到啦呢隻馬，係咪又拍咗藥咧？有冇驗下佢啊？究竟有冇驗佢㗎？標誌極光唔知跑啲咩出嚟係嘛？入到直路執下工程咁就冇咗啦。咁我就手到齊來做膽，亦都有彩虹7色呢隻冷門嘅。你上次咁樣爆完，我只可以繼續擺你冷門，我冇可能話係極力推薦強配乜冇。咁但條位置橋都唔錯啊，2打8都有116分橋。咁啊，手到齊來啲馬真係徐石真係練得好。我就好奇怪就即係佢依然係繼續好信呢個奧爾文咯嚇。咁啊第7場啦，咁啊第7場咧亦都係一樣啦。咁啊，我哋當然要招呼阿潘頓啦。如果我嗰把聲可以頂得住今晚 YouTube 咧10點鐘，我哋試下去探討下究竟呢場馬潘頓應該係判死刑啊喺香港。如果香港可以重新執行死刑，呢個騎師應該執行死刑啊，判佢死刑啊，即係問吊死佢啱噶啦。反正不知所謂，有權用盡，直情係完全視法律如無物啊！呢個人。包括佢後邊嗰班咁樣嘅馬可以你喺直路咁樣企起身就算數，你係乜嘢啊？韭菜嚟嘅啫，潘頓，揾條翻嚟俾佢聽啦。卒之有一日獵犬終須山上喪，就係潘頓。你以為好得意啊？
你對而家你後邊呢個政權嘅了解實在太膚淺啦。第八，環球英雄，我哋中過去啊，竟然啦諗住佢落班喺呢度再嚟執多劑，咁啊中唔到啦呢嘛嚇，佢上一班嗰時5班我中，但係呢度就好嘢啦，七倍，咁啊唐斌啦落班落嚟最好路程啦，咁你見到嗱梁家俊搏馬就係咁樣搏噶啦，搏晒老命嘅，咁啊林寶精神我哋跟開啦，咁啊龍佑生亦都越嚟越近噶啦嚇，咁啊大家可以留意啦，飛躍成就試準晒噶啦，只要佢出閘啊或者佢再有試閘。再出閘再好翻啲，隨時贏得啊！隨時飛躍升空換人啦，不勝任策騎呢隻馬嚇。好啦，咁啊第9場營造組裝當然都好堅啊，好犀利啊嘛！即係少少棘一出嚟，哇就贏2場。呢隻馬如果隻腳健康繼續好嘅話，我相信上到2班依然都唔可以完全忽視嚇。咁啊，智利神區真係跑晒俾你睇啦，咁啊都跑得好好啊，蔡明紹好老實。咁啊，巴記之城同埋一樣咯，人變鬼，鬼變人，去到後邊嗰度成隻係鬼中之鬼，鬼王啊！呢個潘頓不知所謂，又係咁樣執江城。總之一有劇本到，佢哋話知你死，因為喂你叫我咁做，我而家都費事同佢搞咁多嘢，因為明知冇事嘛。有保護傘嘛？都費事搞咁多嘛，執下江城咪算數咯，係嘛？第10場一樣係㗎，時精準咪放咁樣3張咪算數咯，係嘛？又話強配呢樣嗰樣，咁呢場奧爾文啊真係你見到啦，啲騎功啊推打腳踢咁樣，澳洲仔一向都係咁嘅，其實幾十年嚟都咁樣，即係你話佢係咪好有咩咁特別咧？就咪就咁咯，推打腳踢咯，係嘛？咁啊龍城精將，咁啊呢啲馬一向都係。嗰個鬥志係好好嘅，呢馬好支持韋達有騎師到練馬師，所以你隨時嗱大浪淘田咧都有，哇！你輸俾啲馬咁勁嘅，咁啊呢度11檔都一樣喺度啦嗱，11檔跑第1、第3，記唔記得檔位啊？嘥氣啦，佢要去咩檔位都去，大家千祈唔好亂信嗰啲圈養啲馬評師，1600都要驚檔位。咁你以後不如叫馬會最多跑6隻馬算啦，6隻馬佢話6檔好難跑啊，都唔出奇㗎。你咁樣講，但係大家記住，真係當娛樂好啦。134、633，睇佢哋咧唔加產表演，當睇戲就唔使激動買10蚊8蚊唔會興㗎嘛。就算買一千幾百，完全贏就贏得起，輸就輸得起，唔好興。得閒咪炳下佢哋咁都幾過癮係嘛？成班垃圾。千夫所指，睇住啊，好快啦，開快路噶啦，就嚟有人會入赤柱啦，好嘛？我哋期待呢一日嘅來臨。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如果今日我個精神健康頂得住咧，今晚 YouTube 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